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姊妹。咁呢一集視頻咧，我哋嚟睇一睇下正東部灣102座係樓王樓座嘅101方嘅兩房單位嚇。咁呢一種戶型咧喺市面上係比較少放盤嘅。咁上一年咧係有一套係比較高少少樓層啦，但係佢一個總價咧係去到60幾萬先出手嘅。咁而家一個市場價咧係比我哋之前係降咗好多嘅。我哋先嚟睇一睇呢套房嘅一個景觀，等陣先講價錢嚇。102座點解講佢係樓王咧？就係佢成個視野，就算係呢種低樓層都可以睇到前面呢個海景，咁視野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呢一套房端頭位置係270度嘅景觀，又可以睇到我哋後邊嘅山景，可以睇到一片綠油油嘅視野，所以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露台呢度咧都係做得比較闊落啦。然後業主佢當時係21年嗰陣時係買過嚟，係一個河南嘅業主啦。咁佢係比較少時間過嚟呢一度，所以佢而家係想諗住放售嘅。咁呢一套房都係通咗個燃氣啦，呢一度接咗個燃氣嘅熱水器。咁如果我哋想要做翻個嗰種燃氣廚房嘅話，都係 OK。咁呢邊封翻個窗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個位置汽水啦、上水嘅位置都係喺呢邊都係做好咗嘅嚇。咁我哋又嚟睇一睇呢套房啦。佢一個長方形嘅一個設計，所以兩個房間嘅話，佢一個隱私性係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主人間嘅一個位置嚇，係做咗一個1.8米嘅床，仲放咗一個叫咩啊梳化嘅位置，所以可以睇一睇呢個房間嘅空間有幾大啦。可以瞓喺牆上咧，就可以睇到出邊嘅一個海景，所以個視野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業主佢託管俾酒店，所以佢呢個裝修嘅話係比較酒店嗰種感覺下，就一個配置，但係佢都係保養得幾唔錯啦。原是一個開發商個交房標準係一個白色嘅牆面啦。咁呢一度佢油咗呢個藍色嘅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後期可以自己翻新啊，佢油翻其他顏色嘅一個牆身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有個梳妝台啦，同埋我哋上面呢啲燈啊，同埋呢個空調都可以用得嘅。仲有咧，呢個主人間嘅呢個衛生間係好大咧，佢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，同埋佢星盤喺呢個位置。咁呢一度衛生間嘅話，佢係帶咗個明窗嘅，咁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淋浴間可以睇一睇，佢呢個都係幾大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咧係當時預留翻，可以俾我哋放翻一個浴缸嘅位置。如果唔需要嘅話，咁呢一度都可以作一排嗰種衣櫃都係可以嘅，空間非常之足夠嚇。咁我哋出嚟睇一睇呢一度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。咁我哋102座呢一個樓座嘅兩房單位咧，佢就冇咗好大嘅廳啦。佢所有嘅空間嘅話係預留翻俾兩個房間嘅，所以呢個廳嘅話就唔係話好大啦。咁係廚房咧，開放式嘅廚房用電嘅。咁上邊呢啲櫥櫃啦都係好新淨，唔需要自己再去翻新啦。同埋佢係磚頭位置，坐喺呢一度都係可以睇到出邊一個山景。仲有咧，光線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一度係放咗一張4人位嘅窗台啦。咁呢一度係一個細少少嘅一個雪櫃位置。仲有佢係雙露台嘅一個設計下。咁後邊係睇到山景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其實好多我哋樓上其他長住嘅業主咧，可以自己喺呢邊封翻個窗啦。可以加多一個房間，或者喺呢邊咧就可以作一個燃氣廚房都係冇問題。咁就係可以後期啦，叫呢個燃氣公司接翻個燃氣管到呢個空間，咁我哋可以封翻做翻個燃氣廚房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電閘啦、上水汽水都係安到呢個露台呢個位置嘅嚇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入戶門嘅嚇。咁就5部 lift 18伙呢個設計下，咁佢成個呢個走廊位置咧，佢光線都係幾唔錯嘅。咁呢一度咧係我哋後邊嘅呢個房間。咁唔好過嚟，可以睇一睇
佢呢個房間係咪好大咧？佢放咗2張尾嘅床啦，仲有咧佢後邊嘅有飄台係睇到呢個山景嘅。咁如果我哋唔需要咁多床嘅話，咁就可以放一張尾巴嘅床啦。咁成個空間都係足夠大。咁機位呢個位置咧，可以自己做翻個轉角嘅衣櫃都係可以嘅，空間非常之足夠大嚇。咁過嚟就係我哋另外一個衛生間，即係完完全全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咧係星盆同埋我哋淋浴間嘅位置，咁後邊係我哋馬桶嘅位置。咁可以入嚟睇一睇。咁而家係冇着燈嘅狀態，咁呢一度嘅光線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咧，啱先我講咗佢嘅一個隱私性係非常之好嘅，兩邊嘅房間完完全全都係分開咗嘅。咁現時一個放盤價咧係458000呢個總價嘅。咁同我哋而家放盤其他啲2期、3期啲2房單位嘅話，價錢都唔會話爭好遠啦。但係呢一個樓座係非常之新嘅，因為佢係2020年6月份先交樓，咁呢個業主佢係21年嗰陣時先買嘅，所以就係講係非常之新淨嘅一個單位嚇。咁都係紅盤在手啦，而且係滿咗2年，隨時都可以交易嘅。咁如果你入嚟住嘅話，就由翻一個由上身，然後全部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係非常之慳心嘅一套單位嚇。咁我哋合正東寶灣啦，就呢個102就係位於我哋山頂上面嘅，我哋就唔使擔心呢個潮濕啦同埋採光嘅問題，因為呢個樓座咧全部係西南或者東南正面朝南呢個朝向嚟嘅，咁呢個景觀可以睇到啦，嘅視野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如果喺呢邊生活嘅話，我哋物業呢一度咧，佢都係有呢個環線嘅電瓶車啦，可以車我哋去到沙灘啦，或者係物業嗰邊嘅。咁物業嗰度有咩咧？就而家係有業主飯堂嘅。咁如果你唔想要自己做飯嘅話，都可以去翻我哋呢個業主飯堂啦。600蚊一個月係可以食1日3餐嘅，呢個飯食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同埋係正東寶灣呢個小區啦，佢社區比較大，所以佢呢啲配套都係好成熟嘅。有我哋呢個水公園啦，之前有講過。我哋呢邊嘅業主係每一戶咧係有3張票，每日係免費嘅，可以入到我哋水公園嗰度游水啦。或者咧喺呢個遊艇碼度喺呢度釣魚啦，或者出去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自己都有沙灘啦，然後沙灘呢一度咧都係有個網紅嘅一個打卡點啦，海燕 Club 就喺呢邊玩啦，聚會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佢離呢個路面係比較遠少少啦。啱先講咗呢個交通方式咧，就係有我哋呢個環線嘅電瓶車啦。或者如果你想要出到我哋3期嗰邊嘅話，有我哋未知呢度自己免費嘅呢個叫小巴車。咁星期一同埋星期三、星期五呢3日咧，係每日有1日3班嘅呢個免費嘅車，可以車翻我哋呢邊嘅業主咧，去到3期買菜啦、食嘢啦，或者可以接駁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都係 OK 嘅。咁如果係唔夠嘅話，咁我哋小區入邊呢一度都係有接駁翻我哋呢個春進通啦，5蚊一人就可以去到我哋十里銀灘3期嗰邊，同樣都係接駁翻呢個京橋巴士，所以而家呢個交通咧都係方便咗好多。咁成個東寶灣呢一度呢個長住嘅業主啦，咁而家都係越嚟越多啦，因為佢社區嘅話都係環境做得比較好啦。咁好似都講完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我哋102咗呢個樓王嘅2房單位啦，可以私信翻俾我，叫我發呢個詳細嘅資料俾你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一集視頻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